早晨啊，老友記！早晨啊，各位開心老友記，唔覺又過一個星期，時間過得幾快啊！歡迎收睇期康會呈獻《開心老友記》。咦，安德尊，你耍緊嘅莫非就係上個禮拜學嘅關節炎太極拳？叔公話咧學咗唔知幾好啊，佢話紮好個馬咧行路都穩陣啲，冇咁易跌親啊，係咪仲有得學啊？咁我哋一於咧就交俾安德尊同埋嘉賓介紹呢個關節炎太極拳啦。早晨啊，歐陽健先生，註冊物理治療師，我哋咁高興咧，因為你今日再嚟啊嘛。係。因為喺老友記咧，上次睇完呢一個關節炎太極拳之後，覺得好有興趣，係想知道咧進階會係點嘅。係。咁但係我都想你今日再話俾老友記聽咧，就係關節炎太極拳對老友記嚟講有咩好處？係。其實關節炎太極拳咧嗰個好處咧，就係可以鍛鍊到老人家嘅下肢嘅肌肉嘅力量啦、平衡力啦，同埋嗰個反應。即係嗰個反應，咁咧呢一個咧對老人家嘅防跌咧係好有功用。如果佢本身啲關節已經喐得好論盡，或者關節炎好嚴重啊，會唔會難搞先？如果本身佢關節已經好差，或者本身已經有啲痛症咧，咁咧就唔好勉強去特別量力而為。係啊，量力而為。好啦，今日進階個綠色係點樣咧？就交俾你啦。好啊。咁我哋進階個綠色咧，我哋上一集講過啦。頭嗰綠色咧，去到第五色咧就係開合式嘅。咁我哋如果係進階個綠色咧，就由開合式嗰度開始。咁開合式。我哋做埋開合式，第五式係開合式咧，個膝頭哥微屈啦，手擺喺胸口前面，然後吸氣，好似個揸住個波咁樣，個波就脹，呼氣個波就收。咁跟住我哋第六式咧就唔係合太極咯喎，第六式咧我哋咧叫做橈膝拗步，橈膝拗步咧右手攞出嚟，左手咧就擺喺右手嘅手踭側邊，擺好咯喎，咁左腳咧就腳尖掂地，咁跟住咧我哋咧。就左腳踏去後面，然後左手咧撥開，右手咧就屈埋好似耳仔邊咁樣，然後咧就打一掌出去。咁記住咧，打完一掌出去咧，右腳咧就跟半步上去。咁第七式啦，第七式咧就係手揮琵琶。手揮琵琶咧，我哋右腳咧喺後面踏翻實先，踏翻實咯喎。跟住咧左手上嚟，右手拉後。右手差唔多，但係拉到去自己左手嘅手踭嘅位置，然後咧就左腳腳尖掂地，左腳係虛步嚟嘅。好，跟住就第八式啦。第八式咧，我哋叫做進步搬攔拳。進步搬攔拳咧，首先咧就左腳踩實咗地下先，踩實地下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嘅手掌咧就左手反去向地下，右手咧向天，然後咧就右手伸直。左手屈埋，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個右手手掌就轉反翻向地下，左手向天，右腳咧就踏前一步。好，跟住我哋隻左手又伸翻直，右手又屈埋，然後咧左手咧好似握個空拳咁樣擋住人哋嘅直拳，右手咧就拉翻個腰間打個直拳出去，然後咧就左腳跟埋半步上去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呢式咧就叫做如風刺臂啦。如風刺臂咧就將雙拳變翻做雙掌，然後咧左腳咧踏翻實喺後面踏翻實，然後咧雙手咧拉翻開去胸口，右腳咧就腳尖掂地。好，跟住咧就抱虎歸山啦，雙手推翻去前面，右腳踏翻實地下。然後咧就推咗去前面之後咧，就左腳咧就跟翻上半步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合式啦。開合式咧就轉翻過嚟，由雙手擺翻胸口，好似攞住個波咁樣，吸氣個波脹，呼氣個波收，然後就合太極啦。雙手伸翻直，膝頭哥企翻直啦。非常精彩，真係非常多謝晒啦，歐陽健先生呢個精彩嘅關節炎太極拳。係，我想請教下，如果有啲老友記咧，佢即係12式，佢覺得有困難。係，我就咁佢哋咁屈埋咁坐少少馬，然後咁推下收下，係或者拉開拉闊。其實呢啲動作俾佢簡簡單單開始做一啲叫做熱身，會唔會都幾好？其實已經好好噶啦，因為咧我哋膝頭哥微屈，你話譬如做啲手啊向前啊向側邊啊，已經係干擾緊自己個平衡啦。
已經係一個鍛鍊嚟㗎啦。到所以如果各位老友記咧就學唔切嘅話咧，根據呢幾個動作咧，多啲喺屋企訓練下自己，等自己咧達到一個好嘅平衡咁啊，少啲跌倒啊嘛。係，多謝晒你，有機會多啲上嚟教下我哋啲老友記咧好多方面呢一啲嘅問題好嘛？好，多謝晒，歐陽健。